impressed 同 impressive 究竟有咩分別呢？嗱，有陣時啲同學會話 impressive 係形容死物啊、事物同埋動物嘅 ，impressed 就係形容咧人嘅感受。哇，咁樣講啦，好大問題啊！點解啊？如果我話姜濤 is very impressive， 唔通我話姜濤係一隻狗啊？咁樣講啦，佢啲粉絲啊實會俾人辣着啦。嗱，所以啊 ，impress 同 impressive 咧兩個字咧就唔係形容事物、死物或者動物或者人咁簡單嘅喎。impressive 係講緊嗰樣嘢讓到你有一個深刻嘅印象。例如我話姜濤 is very impressive， 咩意思啊？姜濤呢個人讓我留下有深刻嘅印象啊，可能係佢個樣啦，或者係佢嘅歌聲，或者係佢嘅舞蹈。OK， 如果我哋話I feel very impressed by 姜濤，乜嘢意思啊？我對姜濤印象深刻，所以 impressed 同 impressive 兩者唔係純粹形容人或者事物咁簡單㗎，兩者係有好大嘅分別啊！明唔明？明嘅話即刻 share 俾你身邊嘅姜粉啦！我知你身邊有好多姜濤嘅 fans 㗎，我係邊個？我係 ET 王，你嘅 English teacher。